係啊，做錯晒嘢，做錯。我之前但係你第一鋪係輸㗎。輸啊！我放飛嘅。哦，係喎。好正常啫，咁你咁而家第三。之前梗係玩卡輕鬆清一清。所以要冷靜。啱啊！通唔通啊？揾翻我未？我嘅嘢唔係喎，唉，我神下果。好難打。你有先攻優勢喎。上帝之手。洗鬼咗你個上帝之手去。我先。BA 出創星神。只要夠輕應該做得到啊！咁飛。好驚嗰啲睇後有排可以再轉唔翻去封翻好似次次先攻都有佢。咁咪勁。跟住，但係對面次次先攻都有珍珠。值得擁有。驚咪 OK 咯，OK 咯。有效啫。驚。啱啊！嗰個嘢俾你知啦，啱啱我先發現㗎。原來 MX 7係用兩個3級星塵戰士，咁咪有星塵戰士。啱啱係優貴套 set 咗10蚊自己嘅你俾10蚊我俾一隻你啊！我哋可以永久擁有。但係如果個度咧 MX 7就贏。等陣先。但係我唔知道呢個度就可以做 MX 7，仆街。冇咩事有啲難啊。我會睇張零喺度打。因為我諗好多嘢都係掹咗呢個除咗佢之後咧，堆埋份。冇事。所以嗰個10定好難嘅喎，吹味啊！啊唔係，我嘅意思係，我又有7先，我頭先好多嚟講，唔係你俾翻我先，裝埋咗7。唔係你誇張啲喎，你俾翻我先啦。我 hero 好用喎，打318嗰個，夠打啊！一落一條蛇。我想問月華龍個效係必發㗎？必發出嚟嗰效。彈對手，即係冇事。佢效果嗰個啦。 H 打嘅多做，跟住揀翻俾錢嗰一張超勁。我切嘅。翻完你有冇嗰級牌先？係佢嚟嘅。你 cut 跑可能 cut 得仲勁。係個獎度嚟嘅啫。獎嚟㗎，企就咁樣。我打到你嘅錢。機冇運嘅有可能。你有冇話因為冇打飛機咯？你太多先會出嚟㗎嘛？點啊？係啊！你小學有冇上性教育㗎？要華龍要唔要？冇你都冇上。五星啊，五星華爾城。發現啦，人難抽咯，效果。哦，記住。得一隻嘅啫。爆抽我咪爆盒啦，翻個盒啫嘛。抽喎。啊！你抽效果發動。哇！呢隻係咩嚟㗎？兩張嘅零。呢個係執手，之後咧，冧人。香味汁。唔係喎，拍嘅多，全部唔拍過。呢個揸呢頭，揸呢個龍珠。啊！你唔揸個龍珠？咩事啊？呢個啦。得。哇！好先，揸龍珠。得啦。嗯，做呢個，要一個。兩個，揸玩呢邊有冇先？要一個。兩個呢兩條友仔一翻馬呢個。幫下。呢兩條友仔一翻馬。要效果。係啊，分冇嘅。我驚佢分冇嘅，跟住咧就呢一邊加張零售啦。啊！仆街啦！零售一枚卡係啦。聽落選擇。我覺得人學選擇日稅。講稅咩？我覺得佢哋先會恰鳩嘅。得啦得啦。呢張。啊！你都係咩寫法啦？
手牌幾張手攞啊！喺手牌喺歐經決定即效果㗎嘛，代價係手牌 OK。唔會被唔受效果嘅。係啊，有啲人冇咩事，我覺得 control 好啲。喂，自己係咪比賽？打完㗎啦，我輸咗啦。打邊個啊？我打羅明嘅。羅明。第二番頭番中羅明。咁羅敏本人咧？羅明本人，我去打咯。冇人話我啱嗰邊個嚟喎。嗰邊啊，唔知喺邊度，唔知喺邊間。我冇食過。有花生食。第二槍啫嘛，唔係第三槍，係啦 set 低，大家都 set 低。呢個真係呢個，真係呢個，因為佢係手指，揸線。唔係咁。佢玩 P 個效果好撚神奇。哦，有冇呢個？咁撚勁嘅。玩輸啊！咁再摸係要兩張。效果，最後嗰陣有冇另外一張係佢翻釘，跟住咧用嚟追路射。好人物嗰個。係啊，有啊。真係好M 飛晒下。明 is N。OK N 喺度嗌。咁樣玩乜撚嘢啊！你好似邊一邊好似要補習。入地説12手咁佢。佢有個卡一卡解晒我啲嘢啊！佢估計我魔解咗我個神通先，再加埋我條龍啊！好勁啊！咁你可以即係傻嘅，你用條龍炸佢估爆我魔先咪得咯。咁咪係識你啊！識你喎 XO。佢係自己 battle damage calculation 嗰陣時做完嗰陣時係會爆成個 battle face。佢會回翻去拎。佢打嘅就 main face 度。咁 start of battle face 嘛？係啊，佢。四個人最主要。第一。係喎，佢哋學手好似做咩咧？我懂啦。我唔記得睇先，唔緊要。呢兩個。真係可以落數先，可以揸車落邊有喎張紙，但係唔係啊，佢嗰張有張有棵花㗎嘛，嗰棵花死咗，好似可以執一張 fusion 或者冇問題繼續啦，你係繼續。咁係咪用暴食症啊？呢個係新嘅，但係啱啱暴食症。頭先我咪俾咗個釘出嚟，好危險啊！很危險。下秒將地老天荒，電量不足。再20%。仲拍緊㗎，我唔知咯。拍緊嘅。如果你過草龍嘅手伸出嚟，過草龍嘅手同埋上到隻手。20% 可以用好耐，同埋佢有尿袋。亞金融。佢又比較好，同佢見到白卡。一招換。你轉面係都係雙手㗎啦，關係事。佢用白卡係咁相當於轉閃面咁樣話，因為佢本身係閃面，跟住轉咗白卡。但係又變翻閃面，3條一個，係咪都上手用白卡？有咩好用啊？屌！你知咩效果？唔係，已經係啱飛出嚟。咩啊？得。勁喎，咁你贏㗎咯。其實係咪都使我？做啊嗱，得你有啲都係做乜肥頭？佢一開影用嘅，佢啲 hand 有啲，佢個 hand 有啲廢，我覺得。效果。然後佢見到我，哇！你有啲咁豪華嘅，有啲咁豪華嘅。咗。冇一張砌一副 deck。佢咩事我玩冇咩事啊，我唱啊！一加冇咩事啊！正倉。哇！兩張嘢發。包子咯。花生。佢效果唔使冚正。係邊個先嘅？所以我都係選法自己排。
唔係啊，永續喎。一比攤。即係點啊？收效果咁樣先。即係 counter 字喎。唔係啊，攤你呢只。咁你應該攤你個效果。唔係，係呢只唔食鹹醬咯，唔係佢發動係咁樣食。拉翻隻手。counter 字冇。咁之後出到嚟。唔係啊，好難打，又未到好嚴峻嘅，真係。我攤你呢只。試一試。堆一隻水屬性落冇，執一個。試三。咁我幫你當9。有問題。試四。但係你堆嗰個5星嗰個，跟住你抌個黃番，特7星。嗰個5星。嗱，你做一聲。水晶技巧。先測打。咪自我直接一。好嘅。跟住呢個。唔係新式嗰張5星好撚勁，佢抌一個 hand。然後你直接堆完就直接有個 hand 係啦，再展開咯。咁呢個係一卡開拍，有啲勁。切緊機，喂可以喎。國家嘅堆呢個又堆幾多錢？係嘛？試下都跟住，但係冇晒黑嘅，跟住我排。唔係咁你堆試一試。堆嗰個執，試下。可以執。撳1000讚。試。照樣食啊！佢已經撳咗啦。咁你堆一樣字。炸佢啦！你梗係唔會食戰釘，係啊？冇效果，長就冇效果啫。但係你6都冇。咁我幫快傳。冇話其他冇嘅，冇嗰種。係咪之後咁樣食緊之後，好狼哥。中文字啊！呢個啊，效果。又話唔用嘅，爆火，爆光，周啊！唔識。我清零佢有嘅，高潮。 OK。因為我清零可以回收嘛。O K。佢一個效果啊，咁冇轉過。唔係跟水嘢好啊，呢個。試下。但係4把紅嘅話，你應該夾2隻先到。咩啊？跟佢幫手啊！係啊，你話你打我嘛？你可以照試歐豪個清零。即係點？咁佢供俾我呢個打先。隻咪都有咪打電都係1200。第三。佢第一天旋啦。哦，係啊，啱啊。又提天旋啊！劇天旋。 set 漏咗啊！開心啊！呢個。點解好少用嘅？係啊，佢喺隔邊嗰時先嚟攞。驚啊！驚咩啊？驚咩啊？係嘛？有驚啊！打嗰啲高 rank 嗰啲查都做到。猜幾多先？福瓜隻玩意，都幾防。超大。今日多磅。因為一開始出嗰隻number 3，咁我哋食咗你啲 P 佢。正夠臭，掹咗唔夠喎。掹咗夠唔發啦，公價。唔發啦，唔發啦，唔對，唔對唔對。我會，冇所謂。好煩咯，攤照喎。哇！即刻冇味啊！成間鋪頭。哦，係啊。邊個講話？天意。我哋講好少又係。係攤咩啊？魔俠老師。金香石。係。你食咗有時唔係喎，咩啊？你打有時打咗我唔食 game 噶嘛？佢1200先。佢1000。冇定冇。玩唔到個線。不如再2000。對咪有？嗯。就揾你。仲有冇？冇睇。
嘅呢個。我入咗龍㗎。哦，你揾得係喎，你揾用龍解咯。好撚淫賤啊！屌你！再翻龍。拖時間喺個手再係蛇。橫多蛇有最勁。咩啊？直定橫？我揀嘅呢個。即係啲傻仔。未來王咪算啦屌！我用未來揸住。係咯。咩啊？你本身落4個㗎嘛，4個一 set 啊嘛。如果你掹走主攻破未來王，咁你咪唔使執嘢咯。效果。你牛用少一個框，咁你龍尾都係有一個框。打時。你變咗未來王。跟住同埋未來王我都話淨係你有釘堆㗎嘛，係咪？阿 P 怪喺場上。 7800啊嘛，好似負一成。啱想話我真係好快，我另一個真係好撚勁，或者講啲相説。俾次機會啊！屌，你不如話死咗未算啦。咁樣都未死。咩玩法？咁勁嘅好多呢個。好囂張。七王劍會唔會俾人攤㗎？特殊指揮。梗係會係啦。二女嚟㗎。會㗎。唔係我推先可以發動。咩啊？唔係啲人發動嘅咩？係咯。係啊。你都係要發動㗎嘛？等陣先，未發動住。你都要發動㗎嘛？未發動住。幾多支係？5支係。做點㗎？仆街，我係效果。哎呀，聞到陣味啊！屌打過去，我 feel 到你咪落去真係屌仆街2次啊！屌！我可唔可以睇你 target 咗我先嗌㗎？可以，我可以打你先嗌。啱白聲先嗰套對套戲嘅傳聞，我屌你啊！你自己諗出嚟嘅喎。翻3個餅啊！我哋執翻3個。過嚟。邊個行？會變形。變一隻 tune 下出。香港係咪所以大隻啲嘅？我先嘅，佢都有2張啊！你呢個勁啲喎。係咪都有2張等緊我？2張。通常照會有問題。你嗰個勁啲喎。有啲你係咪冇龍㗎？貪污咗啊！呢個係會同 hand 嗰啲。同 hand 嗰係啊，啲。可以係 hand 隻手出嚟。佢真係唔走呢個。問題啫。因為上翻大佬都係冇事。假的。玩咗咁耐都係7000血同8000血。Oh my god！大鑊今次。我覺得我大鑊啲。我覺得我大鑊啲。想點啊？2100公好唔好？佢就係玩到冇料。係啊，我玩到冇料啦。重點。我呢個 hand 嚟嘅。冇啦。譬如打我。冇啦。 778。手下拍檔會睇到咩？點算咧？係嘛？呢個真仲冇事。你呢個黑洞有呢個效果。你識點？係用8公度。碌1度唔俾。慳。會褪晒嘅，呢個咧係唔會褪晒。係。入 battle。你通條嗰下，對效果係咩啊？我終於打得入啦。咩啊？8拎到。唔需要啦，好似。一啲都冇。有事我話驚。哦，輸啦。 3隻 DDR 咯。香港。係咩？呢個咪對手6啲本家都係啊，係啊，對手槍先吸到 OK，可以聽用。話人哋自己都企咗嚟嘅。我爹就玩晒。仲喺度打咗人2500咯。威風。威風咁我應該要出8。俾次機會。先夠打。俾次機會先。屌啊！好似都唔知 GDPA 效果。知㗎，我記得好多方面啊，係咪平日有事執嘢，或者時間咁 PG。打埋我哋真係。冇啦，唔夠。
一次都係咁。打呢個都算啦，我 prefer 你自己撳入仔。呢個係咩？貓場，貓場。咩啊？我死咗喺無地位 H 出一個。聽唔到。先啊！你本身發生緊咩事？係喎。佢做緊咩啊？佢洗緊牌，但係前後反轉咗。應該係。What the fuck？ What the fuck？還知還知。好似死喎！好型喎，但係幫我打我嗰度。一星有冇一星係罰？冇一星係罰。剩下佢啫。你驚 G 就老虎先，你驚兔就牛先。有啊？咩效果分啊？有其實有條佬嘅時候住咗咩？佢都有講咩？牛係唔驚兔。運動效果。先攻。套咗牛咁都有㗎，因為成熟都時照開咯。其實正話應該係你發動效果先發動啦。你都唔想睇落去有冇問題？佢睇住卡你啊！知因為GDR 擔又可以嗌炸張表即刻變咗佢效果行先嘅應該。變咗選嘅睇有啲柒啲喎，唔係喎，我啱啱裝翻嚟啲嘢 OK 喎。你睇下。咁勁嘅端嘢，佢唔會攞埋佢。啲粉都係點推落？我手喺度。都俾你打完未啊？其實我睇到9點幾上。啲粉唔會落咩？啲粉寬又會落粉嘅。唔係咁，羅永峰咁完全會落。咩啊？完全會落唔。記得還咗一次。我記得有一張係會落，唔知喎。唔記得咗喺邊張。哇！好厲害啊！我有結束。好啊！對我有冇水啊？冇啊，得汽水啊！黐線上多水。我夠飲水啊！有啤酒。我你有啲我淨係飲水。先有。嗯。空調係吧？多啲啊！我嚟急。好啊。係啊，玩撚啊！點解有？呢個陀螺嚟乜嘢啊？陀螺嚟。仆街你小米啊！呢條蛇咧？咁好食啊！咁點解你會做嘅？我都係。哦，老鼠都會。超勁。效果。唔可以而家用㗎嘛？你攞完唔可以而家用。呢題唔可以發嗰個效果。嗰張同名加效果。點撚樣啊？跟住呢個可以加速同步。呢個可以加速。交晒我之後。手法。效果。我唔記得裝咗先，sorry。效果。手法。有冇啲賭曲大亨嘅嘢？我都學翻個靚啲菜嚟。發動啦！我想喺蘇格。即係我入 battle，你嗌就會出。我都可以 turn 咯，但我而家照用成功時。你而家嗌我而家。好。第三場未，仲未。繼續緊。呢場好睇啊！呢場。精彩，加翻精華啦！哇！精彩，我覺得要點精華，好精華，精彩時刻1分10秒。我將你個 hand 屌好。 cut 曬嗰啲諗嗰啲時間，好似 YJ Pro 咁樣，跟住就加速發動啦！因為有一次即係3個人嘅先啦，烏龍。手喺有鬼台。有啊！喂，真係㗎，係揾買喎，係喎，冇錯。睇下卡圖。睇卡圖。俾錢。點買啊？我嗌佢你可以走佬㗎嘛？可以。墓地有2隻得嘅啫，跟住破壞落網，然後嗰隻你後。哎呀！屌，諗揾到我得最多係得幾多隻？
撲街啲咩先解體？係啦，跟住咧，呢隻係第二隻嚟嘅，係之前嘔過嘅問題。咗冇事，泰國冇事。其實係咪驚碌輸12手啊？啱啱咯，啱啱係。係咪驚碌做喺12手？咩頭？一堆勁好多喎，一堆勁唔知嘅。你聽話。只要入球咁我係想解啊呢隻。你翻嚟有冇試點㗎？嘅呢冇得連鎖咯。個唔係即係我意思。唔係啊，三個咁渣嘅，冇出咯你。傻。得嚟，跟住 stand by，我翻嚟先嘅，跟住我可以對一張歐驚俾翻我。我係揀我喎。 No，not yours。喂，點解唔揀我？交我勁。呢個。你翻嚟先，搞錯，點解我唔可以堆你翻去先？渣㗎。因為 L 先。你執你 train 飛你即係而家係3700，唔係你對象㗎嘛？你先2300，我知，我咪 train 翻 train 我係咯，啱唔啱？好大個份。 3700攻擊，因為我會翻嚟喎呢張，哦係啊我真係唔記得咗。佢就冇得解決呢又係咁樣兩隻嘥喺度互咬，後果呢一度，後果得冇機會會出到，好欣慰。入 battle 冇事。啊？入 battle 我係咪可以走路？你可以唔走㗎，你都可以唔走。可唔可以你嗌咗先走嘅？可唔可以你嗌先走？我嗌入唔係咯，頭 battle，先鏟咗出嚟。即係你跟住睇翻兵溫咯。佢揀，唔係 quick 㗎，啊係好似係，即係有個 slide pass slide 嘅。走啊！唔係啊，呢個啊呢個，我有爆嘅。 slide pass slide 都好似指一字嚟嘅。走會揀呢一星8張。啊，就好圍㗎，咁冇咧，快啲！做咩啊？一星江炎龍啊！確定殺手，你確定？搞事咩啊？攞住先。可能你睇咗。哦，手發作，變星，可以望到嘢。睇下效果啦。呢啲有咩歐兩？呢班你咪同佢 Crystal Wing 嗰啲唔俾你喎，唔借你啊！ set 到，爆撚晒。你打500。即係話下個啊，加低工嘅，係嘛？我連咗8種，要加工。你翻嚟。如果冇你 K 加工，3.7都係。呢張係呢個係我對翻嚟，呢個係我自己。唔係，呢呢個係個係集嘢，歐game 集嘢。第三。加工。仲未完啊！瞓晒喺度都問。好撚我啊！中文啊？呢隻食唔食㗎？佢食啊，都食。用直剪破啫嘛。呢個啱啱 out game 嘅呢張。唔食對象。就攻擊對象。我而家喺你個對象。揾得。咁我 end 咗個時間。好慘啊！有乜贏？就快贏。唔係啊，有冇得贏？會唔會冇？呢個位啊，呢個唔得。咩效果啊？ O K 嘅。好有趣，好有趣。快先。我要求你。睇到你瞓着啊！上個手牌。傻咯！唔係啊，我都好耐。你放心啦，我係會瞓低手5隻。你食咗幾多？ O K。佢冇氣。O K。都會好啲咯。好慘咯！唔係我有聽我有知嘅，有一支。跟住咧，我有2碌 hand。打死咗 P 怪。哦死咗啦 P 怪。好慘咁死咗。 P 怪。嚇！你俾機會我打你把車。入一套。唔俾飯啊！ sorry，我諗緊走唔走啊？我知啊。
我唔可以 target 咗你先諗。我明飛先守得㗎。撲街條友啊！點樣樣打仗㗎？白星。公仔嘅問題。就係打唔到仗，純個賣點就係打，淨係輸仗飛咯。3000加。就係圖先。啱唔可以解融合咗得啫。佢係會碌一張翻去嘛？可以碌我喺你嘅份大。我屌你針住影二打，呢場冇嘢，冇得做㗎嘛，唔係做㗎嘛。唔關事。屌我 hero 覺得啱啱嚟打咯。不過 hero 一定係要用暗，係咁冇暗走啊！而家先打。防咗手啊，大佬！對面風啦，有冇笑？兩輕。先攻啦，試下。未踩試咗。哎呀，點算？我先落。不過互動咗咯，你依家副頂係冇之前咁對場咯，對佢。你之前好撚對場咯，同你打嘅。唔係㗎，大過就咁。唔係多你多12獸嘅話係多咗互動咯。不過好撚難打啦。咁係閪好多。係。又係你啊，大佬！究竟12獸係有幾好笑喎？即係我試啦，我坐到。單我坐。試裝。單我坐啊。其實唔使我都開效。嗯。哇！施工咁樣係點啊？呢張係散圖。個草先。唔係嘅，我會呢個先。你做少呢個先啦。唔好對啦。呢個先。呢個。啱掛到。勾手。呢個勾手。直接勾。就咁勾。O K，跟住到佢。咁撚勁嘅，好撚滯㗎嘛。跟住然後就拉3個。滯一下咧 P 出嚟啫嘛，咁都係掣啊？咁都係掣啊！咁係咪掣先？揀你自己場上玩手牌一張。我一隻夠打。唔係啊，呢隻夠打㗎。你而家幾多隻啊？印10個。我其實我都一直嚟喺度上落㗎。教你船呢張咪爆咯，唔係話你船呢啲咪爆咯。因為我32分鐘。船呢啲唔得要爆。係呢場定係3場？呢場。佢走咗啦。做12獸，仲有一隻。32分鐘。我想問佢幾時爆？我嘅第二個 step 爆，因為下個點嚟㗎，呢場應該係。我都係死撐嘅咋。唔使 P 你嗰啲咩流啊，都可以 P 埋嘅。呢個流口手嚟唔使 P 埋啦，多一個。跟住然後出3個到你。三個人 P 照特照啦，P 照 P 而家變咗佢啦，永久啊。哇！全部叻嚟㗎，哇！好撚勁喎，屌你！跟住唔係喎。佢嗰兩個，即係佢哋你先。冇理由本身有邊隻咁大個。等挑拿出嚟。好大佬就堆多次。冇啊，冇大佬。每人開一隻。即係2隻利利斯，一個。哇！戇鳩一個卡魔法兩個卡超屌，sorry 又嗌錯，唔係話屌係10蚊係俾咗送咗之後，咩啊？可以收批爹嚟㗎手揮仲好你要幾多啊10蚊。我冇散紙啊，你攞去啦。嗱，我想話其他嘢先有，一次話。佢就鳩爹，好撚勁啊！喺度錄緊。推冇唔用水，好平，因為100碌翻去。真係勁。碌我呢個翻去。有冇加到啊？加油！佢落乜書咯？基本上先俾人拉去打爹。哎呀，我諗住打完爹嚟溫㗎嘛。戇鳩。錯覺嚟㗎呢啲，打爹溫書係。我成日唔記得 cut 牌。呢個係超良。我碌咗2次啊。好撚咁啦。一次我抽10，錯曬3T3。又基佬啦。係環除。係咪啊？做。呢個咩都不撚赤不中啊！基佬啦。
都難，但係唔會連續兩本都係咁咯。翻嚟。先唔花，唔花。咩啊？我 send 埋你先發。係喎係喎啊！蝦埋。佢問我下星期翻嚟邊日喎？邊日？趙哥知唔知阿文部電腦點開啊？部機交俾你聽起錯部機啦，主機係左手邊啊。有冇 part 掣啊？未 part 掣。阿博做啊。 part 掣啊！哦，有個兩個掣未 part。跟住部主機左手邊有個掣你撳啊，係條鐵咁啊，幾房嘅？你撳下開香港1400啦，走啊！俾我走啊！